喂，大家唔好睇笑呢個 Omega Giants 喎，同平時嗰個唔同嘅喎。呢個咧後邊寫住 DS 嘅，大家知唔知 DS 係咩？Deep Spectra 嘅 Frankincense 啊！其實咧呢個咧 Omega 丸咧，佢就將平時咧我哋咪有丁香啊、薄荷啊、薑啊咁樣嘅。咁佢除咗呢3個精油之外咧，仲加埋咧呢個 Deep Spectra 嘅 Frankincense 全譜系嘅乳香萃取喎，唔係淨係精油咁簡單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公司啲研究人員發現咧，點解佢會將 Omega 加埋去乳香全譜嘅拍埋一齊咧？原來咧 Omega 咧係可以幫助抑壓炎症噶嘛，大家都知噶啦，呢個仲有好多第二啲好處啦。咁咧原來咧呢個 Frankincense 嘅 Deep Spectra 嘅全譜系咧，都可以抑壓炎症喎。原來炎症咧有唔知4條軌道嘅4條管道，4條管道咧會令到個身體做咗一啲嘢之後咧，就會走去呢4條管道咧，就令到身體會發炎嘅。包括咧就係氣管啦、皮膚啦，跟住咧就係紅腫啦、痛啦咁。咁啊，皮膚同埋氣管嘅咧就同一條軌道，痛同埋紅腫咧有另外一條軌道。咁原來咧 Omega 咧就可以抑壓到紅腫同埋痛嗰條軌道 ，whereas 另外咧就仲有呢度仲有一條嘅。咁原來咧 Frankincense 裏邊 Deep Spectra 裏邊嘅成分咧就可以抑壓呢條軌道同埋呢條軌道，咁所以咧佢就叫全管道抑壓咩抗炎唔知咩鬼嘢嘅方法嚟去形容啦。所以咧呢個咧就可以幫助到大家咧，會抑壓到個炎症啦。佢哋咧就話好似呢啲管道咧去搶凳仔咁喎。呢度咧就 Omega Giants 嘅 DS Frankincense 咧就有啲跑得好快咧嘅人咧就會搶咗嗰啲凳仔坐咧，等嗰啲炎症咧就坐唔到嗰啲凳仔啦。咁你身體咧就會冇咗嗰啲炎症嘅反應啦。咁當然都要配合呢個食物啊、生活習慣啊咁樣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好想俾大家睇下咧，呢個咧係台灣製造，咁咧但係佢裏邊嗰樽嘢咧係日本文嘅喎，咁我就撩咗佢出嚟啦，好想俾大家試下嘅。咁咧佢就有個咁啊。倒出嚟俾大家睇下啦，佢咧稍大粒嘅，見到，不過咧唔使驚嘅喎，因為咧嗱佢稍大粒嘅，不過咧唔使驚嘅喎，因為咧可以咧放埋口咬，吞唔到嘅可以就咁咬，佢有少少腥味，有薄荷味，冇丁香味。但係佢裏邊有丁香精油，不過咧佢做到一啲都唔辣，所以大家咧就算小朋友咧都可以試。咁跟住佢個啫喱咧，個 capsule 咧會好似啫喱糖咁，個口裏邊會溶咗佢嘅。咁如果你吞唔到咁大粒丸咧，其實可以咬穿佢都得，就係咁啦，一定要試嘅呢個。試啊！